經常咧，我同朋友講起就係話咧，喺香港，當你訴苦嘅時候，一定會聽到啲句子就係話啊邊個邊個慘過你啦，你諗下非洲啲小朋友，即係鬥慘咯，你都好幸福㗎啦。係啊，咁我細個都聽過啲説話嘅，咁咪係冇幫助㗎喎嗰件事。其實冇錯啊，冇錯，即係歡迎收聽小煩惱，每集解決一個你嘅小煩惱。我係主持人 Iden， 係我係 Michael。呢個香港廣東話 podcast 節目，每集都會探討個人成長同人際關係議題，同你一齊從日常生活嘅小煩惱講到天南地北嘅大哉問。今集嘅小煩惱呢 Iden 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最近嘅一啲學習成果啊。係咁就試完係啦 ，Michael，咁我咪話呢，自從有呢個雲福建火災之後呢，我就發現到自己學呢個輔導啊，係唔係好足夠嘅咁樣。係咁嗰陣時候就講起就話啊，如果可以學到一啲精神急救健康就好啦咁樣。咁就不知道係咪說時遲那時快咧？咁就咁啱咧，就見到公司就提供一個員工培訓嘅機會，咁就咁啱咧，就係講呢個精神急救健康嘅咁樣。哦，唔使錢嘅真係。係啦，哇，正喎。咁有啲人就會話呢個係吸引力法則啦，你諗啲乜嘢佢就嚟啲乜嘢嘢噶啦，咁樣。係啊，真係嘅，即係你關注咗某啲嘢。係啊。咁其中一個好處就係本身呢個 course 咧可能要嘥1,000-2,000蚊自己讀嘅，而家就免費讀啦。正啦。係啦，咁樣咧呢一個課程係由香港心理衛生會提供嘅，咁就佢係一個為期2日全日嘅一個精神急救健康嘅一個培訓啦。咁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喺入邊學到嘅一啲知識啦，經歷過一啲活動啦，一啲觀察同埋一啲感想。咁希望都俾大家，如果係有興趣去讀呢一個課程嘅人都大概可以知道佢去讀嘅話會見到啲乜嘢嘢嘅咁樣。我想問，即係一開頭就想問呢個，咁你會唔會推介其他人讀呢個課程咧？推介其他人讀啊？你問我一定推介嘅，因為我一直有個觀點就係好不錯喎，應該。我一直有個觀點就係，其實我哋由細到大咧，要點樣去幫其他人或者同其他人溝通呢件事情咧，一直都係冇被好好咁樣去教導過嘅。哦，係啊，經常咧，我同朋友講起就係話咧，喺香港，當你訴苦嘅時候，一定會聽到啲句子就係話啊邊個邊個慘過你啦。哦，你諗下非洲啲小朋友，即係鬥慘咯，你都好幸福噶啦。咁我細個都聽過啲說話嘅，你已經好幸福噶啦。咁樣睇下邊個咁樣，咁咪係冇幫助噶喎。嗰件事其實冇錯啊，冇錯，即係有啲說話咧，道理係永遠啱嘅，咁但係唔啱嗰個時候講咯，唔係想要嗰啲嘢咯，咁樣。咁我覺得學呢個精神急救健康嘅培訓課程，都係呢一種有效溝通嘅訓練嘅其中一個細節啦，一個環節啦。收到。咁事不宜遲啦，都幾多嘢分享，咁我就一邊講 Michael，你有啲諗法你就即刻出聲啦，咁樣。好。係啦，首先何謂呢個精神急救健康咧？咁就佢其實有個定義嘅，就係話咧當我哋面對一啲精神健康出現危險狀況嘅人嘅時候咧，我哋要喺一啲專業人士，即係譬如可能心理學家啊、社工啊、輔導員啊介入之前咧，你就提供適當嘅介入。即係好似我哋講雲福建火災咁樣，咁就當日可能有好多災民啦。咁如果你係要去所謂嘅去現場提供支援、提供物資嘅時候，其中一個可以做嘅就係，當政府未有相關嘅一啲社工啊、醫療人員啊到場之前，你就去當地去穩定呢一個災民嘅情緒。係啦。咁我諗呢個概念都同一個急救員，即係如果你係去學嗰啲急救課程嘅話，嗰個概念其實都係好相似嘅，就係一啲專業嘅醫療人員嚟之前咧，你穩定咗嗰個人嘅狀況先咁樣。咁實際係點操作嘅咧？即係你話可能急救我都即係學過啊，就話可能係包紮啦，可能係點樣處理個傷者啊，唔好點樣亂喐佢啊，呢啲好基礎嘅知識。咁就即係實際治療就要等翻專業人士咁樣啦。咁但係心理上或者所謂精神上可以急救同埋即係佢個輔導有啲咩好大嘅分別咧？
講起上嚟咧就好似好 pro，但係咧實際做嘅嘢咧就係提供呢個所謂嘅 talk therapy 啊，係即係言語治療啊。咁 talk therapy 咧有個口訣嘅，就叫做 ALGE 啊，ALGEE。係 A 啦就係呢個 approach the person 啦，assess 啦，同埋 assist 就係睇下接觸下當事人先，睇下佢係咩情況，佢有冇一個自殘或者傷害其他人嘅一啲諗法、行動、工具咁樣。咁當然最好就係冇呢啲性命嘅危險啦咁樣。咁第二個情況就係如果當事人唔係諗住自殘或者傷人嘅話咧，我哋就要嘗試呢個 listen non-judgmentally，就係用一個非批判性嘅態度去聆聽下對方想講嘅事情同埋感受。有陣時候咧，要幫到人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聽下對方想講啲咩咯。OK，係啊，即係其實係冇唔使做啲咩嘅，就係齋坐喺度引導佢講。使唔使引導佢講嘅咧？定係佢自己自然會講噶？俾個空間佢講先啦。有陣時聽一個人講嘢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噶啦。即係譬如有人同你講我 OT 好辛苦啊，好想辭職啊，你唔使幫佢做嘢噶。你有陣時坐喺度聽下佢講，我都知你加班好辛苦喎，喺邊個部分棘住你啊，諸如此類。咁樣我會叫佢辭工咯。啱啊，辭工啦咁。咁你都可以聽咗先再叫佢辭工嘅。OK，係啦，即係呢個聆聽嘅部分係好緊要啦。咁第三步啦，就係呢個 give support and information 啦，咁就係俾當事人一啲實際嘅支援啦，就可能係一啲建議，亦都係可能一啲係社會上有嘅資源咁樣。咁呢個階段你就可以叫佢辭工嘅咁樣。OK，係啦。咁之後兩個 E 咧，係 encourage the person 啦，去 get appropriate professional help 同埋 other supports。係啦，咁個意思就係揾啲專業人士啊，揾你身邊啲親朋好友幫你啊。呢個急救員嘅角色咧係好短暫嘅啫，只要喺嗰個時刻佢出現到就已經足夠啦。剩低落嚟咧一啲復原、一啲康復嘅過程咧就要交俾專業人士同埋呢一個人身邊嘅一啲親朋好友去負責咁樣。咁呢個所謂短嘅過程大概係幾耐咧？即係好即時，可能頭嗰半個鐘咁樣，定係可能幾日咁樣都係計短啊？其實咧都幾好笑嘅，就係咧話有專業人員介入之前啊嘛，咁喺香港你第一個諗到嘅專業醫護人員係邊個啊？你講心理上，即係任何救護員咯，係啦，就係救護員啦。咁你知道喺香港如果叫架救護車嚟嘅話咧，其實都相當快嘅咁樣，10零分鐘咁樣。係啊，10零分鐘，咁你只需要暫時捱過呢10零分鐘先啦，咁樣。但係唔同噶嘛，即係嗰種精神上嘅，佢未必係需要 call 白車入院噶。呢個其實都有啲尷尬嘅，就係咧，即係我上堂嘅時候咧，嗰個兩個導師經常都話你啲專業嘅事情交翻俾專業嘅人士處理，然後咧經常嘅一個建議咧就係交俾救護員啦、醫生啦、護士啦、社工啦。係啊，即係喺呢一個環節咧，其實最後尾嗰個責任都係要交翻俾呢啲專業人士嘅。都係嘅，即係佢都即係你即係雖然係叫做上個堂咁樣，咁其實都係得2日，又真係唔係有好多特別嘅技巧或者知識可以學到嘅。咁我諗佢呢度都係戴翻個頭盔咯，即係你唔好亂搞。OK， 你搞最簡單嗰啲就夠啦，就再搞落去，可能你就真係未有足夠嘅能力去 handle 到。係啦。同埋你要調翻轉咁諗，可能啲心理問題咧，佢係有生理因素，亦都有心理因素。咁通常咧係啲醫生確認咗生理因素嘅影響不大咁樣，佢先會轉介俾一啲心理學家社工輔導員去處理嘅。咁你就唔可以話調翻轉用心理嘅治療工作去取代咗一啲可能生理上面嘅一啲需要咁樣咯。收到。咁就除咗 talking therapy 之外，都有個經常用嘅一個所謂呼吸嘅方法。唔知 Michael 你有冇聽過？就係呢個4-7-8嘅呼吸法啦。咁係一個比較長少少嘅呼吸過程，就係話用4秒吸氣，用7秒 hold 住啖氣，用8秒呼翻啖氣。OK，係啦。咁呢個係平時會做嘅場合會比較多啦，因為佢要你吸得好慢，呼得好慢噶嘛。咁另外一個可以做嘅呼吸方法就叫做 box breathing 啦，就係呢個4-4-4。
我吸4秒，呼4秒，停4秒咁樣。咁係有咩用？即係可以 calm down 你個人。嗰個重點就係咧，我哋呼吸嘅時候咧，唔係要我哋呼吸得幾快啊，而係要俾足夠嘅時間咧，俾嗰啲氧氣啊、二氧化碳喺我哋肺入邊去進行呢個氣體交換。咁樣咧，最重要其實係嗰個停嗰個部分。係你要俾時間，俾啲空氣可以進行氣體交換。咁就同我哋平時一呼一吸咧，就有啲唔同嘅概念。哦，OK。係啦，咁我再繼續講就係你頭先講到啲人要從一個精神健康有問題嘅情況變翻去一個正面健康少少嘅情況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個所謂 recovery 復原嘅過程啊。咁呢個過程咧就唔係話我冇晒嗰啲精神病或者情緒病嘅一啲病徵啊。係，因為病徵呢樣嘢咧可以隨時翻發噶嘛。係啊。更加重要嘅就係咧，當事人咧可唔可以喺呢個生活入邊咧建立一個自我形象，即係佢知道佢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佢覺得佢喺度活緊一個有希望、有意義嘅人生。咁樣喺呢啲比較自我概念比較明確嘅情況之下咧，就算下次佢壓力比較大嘅時候咧，佢都識得自己開導自己咯，就唔會發展成為一啲輕度或者重度嘅精神病咁樣。但係復原都係好後期嘅事嚟嘅咯，即係但係都係關乎呢個精神急救嗰個課程嘅內容嘅。佢俾我哋知道最後尾咯，即係如果一個人佢當時係需要一啲精神急救，咁佢之後咧會經精神學家、精神科嘅醫生去治療啦，然後係一啲心理學家啊、社工啊、輔導員去幫助啦。咁最後尾呢個病人咧，其實係希望佢可以成為一個獨立自主嘅人嘅。明白。咁其實都係真係輔導嘅工作嚟，都真係唔係有好深嘅 involvement 喺入邊。係啊，咁你亦都可以話，其實一個人嘅復原其實係要好多唔同嘅持份者去參與，佢亦都係一個相當長嘅過程。咁佢就唔似我哋感冒啊、咳啊，食啲藥第二日就好返咁簡單咯。好，咁頭先呢啲就係一啲關於精神急救嘅一啲原則啦，或者係概念啦。咁我接下落嚟就大概好簡單咁樣講下，係一啲我哋討論過嘅一啲病徵啦。譬如話係抑鬱啊、焦慮啊，或者濫用啊、重性精神病啊。咁講嘅例子係比較極端，咁但係你可以想象下就係，如果我哋對於呢啲極端嘅病情，我哋都係用翻 LG 嘅話，咁其實你諗下啲比較簡單啲嘅病情，譬如話我唔知我拖延、我購物成癮、我食慾過剩，諸如此類嗰啲，其實都係用翻同樣嘅方式去處理嘅啫。咁樣係，咁係我講下啲輕性嘅精神病先啦。咁有 so call 情緒病咁樣，咁我都係上咗呢個堂先知道原來一啲情緒病，譬如係焦慮啊或者抑鬱啊，係一啲好普遍嘅情況。即係如果你望下你身邊嘅人，哇，話唔定佢都可能中咗幾樣病徵嘅喎。係我以下就講少少，睇下你 Michael 你會唔會留意到你身邊嘅人其實都有一啲咁樣嘅病徵啊？或者我有咯，或者我就係咁。係啦，咁講起呢個抑鬱先啦，就係咧有兩個最主要嘅病徵，就係一情緒好低落，二就係失去咗興趣。係失去興趣係咩意思啊？即係對佢本身嘅興趣冇咗興趣。冇錯，冇錯。但係佢有冇話係要幾耐噶？通常係要即係有個 period 噶嘛，即係可能咩一日半日嗰啲好似唔計噶嘛，係嘛？係，我記得係2個禮拜最少。OK，同埋佢要有以下啲呢啲其他症狀同時出現先叫係。係啦，我再即係個 list 俾你聽下，一堆要加埋晒先計噶嘛。好似仲要5個或以上，所以你可以見到咧係非常之嚴格嘅。你要叫一個人有精神病嘅話，係啦，我數俾你睇下：疲倦乏力、過分醉疚、有自殺嘅念頭、專注力減退、動作呆滯、坐立不安、失眠或者昏睡啊。失眠 OK， 最後就係呢個體重劇變，變肥或者變瘦都算嘅。OK。
都咩嘅喎，即係係都係咁。我明佢點解最少要有5樣嘅喎，即係因為有啲咧點解係會咁講連埋嘅咯，即係例如你係失眠咁樣啦，咁你失眠自然係就會動作呆滯咯，再加埋疲倦乏力咯，然後你專注力都會減退，即係你可以係冇抑鬱，但係你係純粹失眠咯，咁你已經中4樣噶啦。冇錯。咁所以即係判斷嘅時候就係要諗埋，即係佢個主因啦，可能係即係咪因為情緒導致佢有呢啲問題，定係調翻轉純粹嗰排瞓得唔好失眠咁樣？冇錯冇錯，所以要判斷一個人嘅精神病其實都幾嚴格嘅咁樣。咁樣有呢個抑鬱嘅人咧，就會有一啲其中都有講到啦，一啲自殺嘅念頭。咁我哋要去判別一個人有冇一個自殺嘅危機咧，通常睇幾樣嘢嘅啫。即係如果有一個人成日同你講我想死啊，我想死啊，咁都要留意嘅。咁但係咧，如果佢講得好具體，就係話咧，我打算喺某年某月某日某地用某種方式自殺。然後咧，佢已經有相應嘅行動啦，就係話譬如我買咗嗰日嘅唔知車飛、船飛，或者我準備咗相關嘅作案工具咧，我哋就要好小心、好認真咁樣去看待呢件事啦。咁樣。但係咁佢有冇話咁你係點樣咧？即係你係要開導佢啊，定係你就真係報警咁去，即係阻止佢咁樣咧？有冇噶？即係有冇講到咁 details？嗱，打底嗰句都係用 LG 啦，咁樣。係。咁但係如果情況危急咧，都好鼓勵你去報警嘅，咁樣。係啦，咁跟住落嚟又講下焦慮症啦，因為咧原來根據導師嘅講法就係話咧，就係約有30%嘅焦慮症患者咧，同時都係有抑鬱症嘅咁樣。咁焦慮症有好多種嘅，咁我就唔一一去講啦。即係有一種最 broad 嘅講法就係呢個廣泛性焦慮症啦，就係你乜都驚，就係譬如話我驚我行出街嘅時候俾車撞上嚟，佢衝上行人路咁樣。咁但係呢件事我哋係冇確切證據去相信佢係會發生，而且好有機率發生嘅。即係杞人憂天，災難化嘅思考。係啦，就驚呢樣驚嗰樣啦。咁通常咧，呢一個焦慮症嘅患者咧，有一個思想嘅死胡同啊，係點樣樣咧？就係覺得呢個世界好危險啦。即係譬如佢成日覺得會有車衝上行人道撞死我嘅。咁如果有一個人咁樣諗嘅時候，佢會點啊？佢會覺得好驚啦，唔敢出街啦，佢就驚咗馬路啦。咁然後咧，佢身體嘅反應會點啊？確切會做嘅嘢就係佢盡量唔出街咯。當你唔出街嘅時候，你就冇機會去驗證究竟你呢個諗法係啱定唔啱啦。咁就變咗就係你都係會覺得，甚至你更加覺得咧，如果你行出街咧，啲車就會撞上行人路撞死你噶啦咁樣。咁點搞啊？即係你要暴露療法係咪？扯佢出街，出街啊！出嚟咁樣扯佢出嚟，可以，你比較理性，你比較理性可以咁樣做啦。咁可以從唔同方向入手嘅，譬如佢諗法上面，你咪同佢講話，你有冇證據支持你呢個諗法噶？即係譬如有幾多架車係會衝上行人路撞死人噶？個分子同分母係幾多啊？咁樣，咁呢個係想法入手啦。咁情緒方面咪做翻我哋頭先嗰啲呼吸方法咯。穩定一個人嘅情緒先，令到佢有信心或者勇氣去面對街上面嘅車咁樣。係啦，咁所以就係希望介紹翻呢個思想嘅 loop 啦，等大家睇下自己有冇呢個 loop，跟住然後都揾到方法去應對呢個 loop 嘅。即係咩叫思想嘅 loop 啊？即係呢個冇證據支持嘅諗法啦。然後由呢個諗法導致到嘅一啲情緒啦。呢個情緒引申嘅一啲身體反應，同埋你呢個逃避嘅行為。OK，呢4樣嘢係個 loop 嚟嘅。咁我哋嘅要做嘅嘢就係嘗試幫佢脫離呢個 loop 啊嘛，或者係幫自己脫離呢個 loop。係啦。OK，冇錯，明白。咁跟住然後就講起物質濫用，咁物質濫用就大家都知啦，毒品、酒精，係。跟住然後仲有咩啊？可能嘢食都算嘅，高油鹽糖嘅嘢食。OK。暴飲暴食，咁係啦，暴飲暴食。咁物質濫用最常見到嘅一啲字眼係啲咩？就係話你對於
原本嗰個份量嘅刺激已經習慣咗啦，你有個耐受性，越嚟越多。咁你就變咗咧，係啦，你食得越嚟越多啦。咁然後如果你唔食嘅話咧，嗰、個戒斷症狀咧就會越嚟越嚴重，係啦，就變咗你不得不食啦咁樣。咁要去面對呢件事咧，咁就作為當事人咧都有個策略嘅，就叫做呢個動機提升策略。咁呢個策略就係分成5個階段嘅。第一個階段咧就係你唔察覺呢件事，即係你覺得啊物質濫用，或者係我買嘢買上癮，我囤積囤上癮，即係呢件事咧對於你嚟講係好正常嘅，冇乜嘢嘅。咁就係呢個叫做懵懂期啦。咁之後啦就係開始你都諗到或者係察覺到原來呢件事咧係有啲問題嘅喎。即係你開始察覺到啦，就叫做沉思期。咁但係沉思你都可以唔打算改變噶嘛。係啊。咁要去到下一個階段就叫做準備期，即係你其實都想準備噶啦。我要改變，我都覺得呢個係個問題。咁樣我就揾相關嘅資訊啦，可能我上網查資料啦咁樣。咁但係你係啦 ，Michael 你成日都講嘅就係咧，有啲人咧做咗準備當做咗啊嘛。係啊，冇噶啦，就係呢個階段啦。俾錢買 course 就當做完，當上咗。咁佢可能就係得咗喺呢個準備期嗰度啊。係啊，去到下一個階段係點啊？要行動咯，行動期就係我做咗呢啲資料搜集，咁我就跟住我個策略去做，即係我唔理3、7、21，我做咗先咁樣。咁但係我做一啲新嘅行為，一個新嘅改變嘅時候咧，我哋通常會講啲咩啊？就係咩21日養成習慣嘛。如果唔係嘅話，就好容易打翻成原形噶嘛。係啊，我哋都要進入下一個階段，就係有個新嘅改變，然後我哋要維持佢。咁具體點樣做，我哋平時都有講好多。咁但係呢一度咧，就係一個框架俾大家了解一下，原來我要做一件事情咧，可以有邊幾個認知嘅階段咁樣。咁我相信呢樣嘢唔單止係物質濫用啦，即係譬如我哋覺得自己係完美主義啊，覺得自己有拖延症啊，或者諸如此類嘅時候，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認知框架嘅咁樣。咁最起碼要察覺到個問題先咯。跟住然後就講啲 hardcore， 就係呢個重性精神病。唔知 Michael 你最近有冇睇東張西望啦？即係尋日有講起有個阿婆就係話有話佢有思覺失調，跟住然後咧成日送飯俾樓上嘅一個鄰居，搞到樓上嘅鄰居好驚啦咁樣。咁樣呢個思覺失調咧就或者精神分裂症咧就係一啲重性嘅精神病啦。咁通常一啲特徵咧就係佢會有妄想啦，即係佢成日咧覺得一啲冇發生嘅嘢，即係譬如我成日覺得有人監視緊我，但其實未必㗎喎。跟住然後又有一個幻聽啦、幻視啦，幻聽通常多啲嘅。咁第三個咧就係呢個思想紊亂，即係有啲前言不搭後語啊，或者係啲諗法好超乎常理嘅，即係譬如話係咯，即係譬如呢個東張西望嘅婆婆咯，即係佢覺得樓上有個人係佢嘅情人，好似係跟住然後佢就係要每日送飯俾佢咁樣。但係去到呢啲咁嚴重嘅情況，就我哋又可以做啲咩咧？好似冇咩可以做噶咯，係嘛？係啊，你講得好啱啊！呢個地方我哋可以做嘅嘢真係好少。我覺得第一樣嘢大家可以做嘅嘢咧，就係唔好怪對方先咯。即係因為呢件事唔係對方自己選擇噶嘛。係。咁我喺課堂上咧做咗個活動，就係兩個人傾偈啦，然後第三個人咧拎住一個紙捲成一個桶，對住其中一個人講嘢，細細聲咁樣講嘢。然後我親身體驗到咧，就係我係會受到其他人嗰個聲音影響到我想講嘅嘢嘅。而且呢樣嘢咧係非常之令人困擾嘅。咁所以咧，我就經歷咗呢個活動，我就真係覺得有好多嘢唔係當事人揀咯。即係如果你見到一個人對住空氣講嘢嘅時候，可能佢真係見到嗰啲嘢，然後呢樣嘢係佢唔想嘅。係啊，佢控制唔到。係啊，然後就不自覺咁樣俾佢影響咗。咁所以你頭先問可以做啲咩？我覺得可以做嘅第一樣嘢就係要肯定當事人面對嘅東西係真嘅咯，佢 feel 到嗰啲嘢係真嘅咯。係啊，而唔係話你都黐線嘅。邊度有嘢啫？邊度有人講嘢啫？你唔好發神經啦咁樣。係啦，咁我
喺 WhatsApp 度 send 咗兩張圖俾你，就係講緊咧，我哋有陣時啲説話係可以幾咁隱耳啊！哦，OK，即係譬如咧，我哋睇下你啊，好令我哋失望啊，因為你喺度做埋啲神神化化嘅嘢啊！嗯哼，如果你再唔戒咗佢嘅咧，我哋就同你斷絕關係，嗯，諸如此類咁樣。即係呢啲其實係我哋好日常生活聽到嘅一啲説話咁樣，就係我哋未經訓練嘅時候咧，就唔係從一個尊重當事人嘅角度出發去講嘅説話，係啦。咁反而咧唔會幫到你哋嘅關係啊，反而會令到個當事人唔信你添啊。係啊，佢覺得你都係嗰啲幻覺嘅一部分咁樣。咁誇張。咁好少少啲嘅講法就係呢個係課堂上面聽到嘅，就係話，譬如有幻聽嘅人咧，可以試下講：我雖然聽唔到你嘅幻聽，但係我都相信你聽到嘅一啲聲音咧係真實嘅。你成日都聽到有人喺你耳邊講你壞話，你一定好辛苦噶啦。嗯，係啊，即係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前後兩 set 句子係嗰個出發點啦，或者係嗰個態度係好唔一樣嘅咁樣。嗯，好多時候我哋都唔係好知點樣去，即係用一個比較好嘅態度去講。好多時候都係大家咁講慣咗，就係即係不知不覺就會講出一啲好傷人嘅說話。好啦，咁我分享到嚟呢一度就課堂嘅內容都講得七七八八。咁我最後尾講兩個點就係點解我會覺得大家需要知道呢啲嘢咧？因為原來啊，即係我哋同精神病嘅距離真係其實可能一線之隔嘅咋。即係如果譬如頭先大家聽到抑鬱症嗰啲病徵嘅話，即係我就算你唔中5-6個啦，你都可能中2-3個啦咁樣。嗯。然後咧就係其實原來我哋日常生活之中咧有壓力嘅地方比我哋想象中更多嘅喎。係，即係先不論係嗰啲咩失業啊、裁員啊、投資失利嗰啲嘢先，原來就係一啲人生嘅變動，譬如話係結婚、生仔、復合、轉工，有啲個人嘅成就，改變咗一個生活習慣，或者係一啲大事大節，呢啲咁樣嘅轉捩點咧。其實我哋都會有壓力嘅喎。係啊。咁然後呢啲壓力咧，無形之中累積起嚟嘅時候，可能我哋其實都被逼變成一個有輕性精神病嘅人嘅喎，咁樣。嗯。咁呢個係對於自身嘅啟示啦。咁然後咧就係一個對於外在環境嘅啟示啊，就係即係香港成日都話有好多 so-called 白卡啦。係。咁咧。我哋就要諗下即係如果我哋覺得呢啲人好得人驚嘅時候，我哋要諗下點解我哋會喺呢個地方見到有一個人變成重性精神病嘅？佢之前佢變成重性精神病人之前，可能係個輕性精神病。佢係一個輕性精神病人之前，可能同我哋係一模一樣嘅喎。咁究竟我哋呢個社會嘅環境或者係呢個人嘅嗰個社交網絡出咗啲咩問題，令到佢一步一步變成咁嘅咧？咁樣，咁最後啦，就係我覺得成件事即係學完呢一 set 嘢之後，加上我頭先嘅一啲感想啦，就覺得成件事真係好任重而道遠啦。咁如果我要更加好咁樣幫到身邊嘅人，之前我哋都要照顧好自己先。咁與此同時啦，我都覺得呢個 podcast 係一個好好嘅分享平台，就係我將呢件事情帶到去大家嘅意識層面先。咁當你意識到之後，你先會有機會改變噶嘛。即係正如我哋頭先嗰個動機策略所講。咁我會再回應翻一開始 Michael 你個問題，就係話我會唔會推介人哋去讀呢個課程啊嘛？係。咁當然值得啦，因為我 skip 咗好多一啲內容。咁但係我覺得呢一方面用得上嘅嘢，你知多少少就無妨啦。咁樣，我覺得都係啊，即係最重要就係即係唔係急唔急救咯。我覺得最直接嘅受眾就係自己咯，即係直接你可以用到你即係學咗呢個即係啲工具之後，最直接就係了解可能自己都可能有啲相似嘅問題啊，或者點樣用一個更加好嘅框架去思考究竟點解自己會有啲咁嘅諗法啊，自己有呢啲咁樣嘅行為啊。OK， 點樣可以避免一啲即係變壞嘅情況咧 ？OK， 咁呢啲都我覺得係好有用喎。睇落呢個 course 都好似唔錯。咁我成日覺得咧，就係即係譬如我去讀呢個
精神急救健康啦，然後我之前又讀咗個 First Aider 嘅一個 cert 咁樣，我覺得有啲人生即係總會發生嘅事，即係隨時喺你身邊發生嘅事情，呢個防患於未然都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即係做好準備啊，可能即係以後又會咩突發嘅災難啊，或者你身邊嘅人可能又會有啲突發嘅問題啊，啲情緒嘅創傷，咁你就可以睇下點樣幫下佢咯，咁樣。好，咁啊，多謝 Iden 今日嘅分享啊。咁我覺得即係我之前都聽過類似嘅 course 嘅，咁我都即係我知道某啲大專院校都係必修添噶，即係佢就係希望啲同學啊可以學到一啲即係精神健康相關嘅部分啦。咁我覺得好多時候即係我哋對於一啲精神嘅問題，點解會可能咁恐懼啊？或者係咁即係咁驚咧？其實最大嗰個樣嘢都係我哋唔知啊，即係唔知究竟嗰樣嘢係咩嚟嘅。OK，咁我細個都有啲諗法嘅，就哇，好似成條街都係黐線佬啊，即係唔知佢哋做乜啊，啲行為好詭異啊，或者係啲同學可能係 SEN 嘅，咁我理解唔到佢，即係嗰陣係冇人同我講佢哋係可能係有啲病啊，或者係可以點樣去幫助佢哋，冇噶，即係我哋好本能上就會排斥嗰啲人咯，就覺得哇好奇怪，佢行為、佢嘅動作、佢無論所有嘅諗法、佢嘅姿態都係好奇怪嘅，咁我哋呢啲係本能嘅反應咯。咁我咧就即係 Iden 分享呢個 course 啊，即係亦都好值得大家去留意啦。就係我哋即係更加好清楚咁樣去理解我哋點樣可以即係去幫助到一啲有需要嘅人啦。OK，可能有啲唔同嘅口訣，有啲唔同嘅方法，一啲呼吸嘅方法啦。OK，或者係我哋點樣去判斷一個人究竟有冇佢即係可能一啲抑鬱啊或者焦慮嘅情況嘅，可能佢有啲唔同嘅即係症狀嘅時候，咁我哋就可以判斷啊，原來佢可能係有啲需要幫助嘅。OK，咁我哋可以點樣去幫助佢啦？係啦，咁如果你又見到身邊嘅人可能有啲物質濫用嘅時候，物質濫用嘅問題，OK，咁你點樣可以幫助佢咧？我哋可以點樣唔同按部就班喺唔同嘅階段有唔同嘅幫助咧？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即係好緊要啊！特別係我哋由細到大都冇學到一啲即係相關嘅技巧啦，可能係啲説話嘅技巧啦，一啲安慰別人嘅説話，可能你以為你安慰緊佢，其實你係傷害緊佢啦。咁呢啲都係即係大家都係可以去留意去斟酌嘅地方啊。咁啊，即係仲有冇補充啊？最後嘅補充就係我哋年頭咪立咗啲計劃嘅，咁我相信咧。除咗12個星期計劃之外咧，一啲突如其來嘅機會都係大家要好好把握嘅，係啦。咁就希望大家都可以勇於擁抱改變啦，然後做多啲今年定咗嘅計劃嘅一啲清單或者事項咁樣。係啊，咁呢一年就過咗12/1啦。咁睇一睇日曆咧，今日即係錄製嘅時候已經係1月尾啦。咁就差唔多過咗10% 啦。咁啊，希望大家咧都有10% 嘅進步啊，可以喺你個即係點啊？喺呢個計劃上邊啊，有10% 嘅進展啊！如果大家中意呢個節目啊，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 share。我哋下集再見啊！拜拜，拜拜。